月頭啊，今日好靚嘅天氣。我諗住行上嘉頓後邊嗰個山睇下，咁啊去到有新單啊！巴域街啊 ，YHA 嗰度上啊，喺呢度上，喺呢度有條樓梯上嗰度。哇！個天藍到，呢度起點啦，行樓梯上，咁望翻轉頭，咁啊右手邊青年旅社啦，咁呢度行上去睇啦，上到差唔多一半噶啦，望翻轉頭左邊深水埗路都見到，大概上咗100級度啦。繼續上啦，好快到其實幾分鐘。臨尾呢段啊特別斜嘅，咁上埋呢段轉個彎就到啦。啊睇翻晒，基本上都一望無際㗎啦。繼續啊，上到嚟呢個平台啊，我行咗5分鐘到啦，上到嚟。啊望翻落去深水埗啦，直望啊南昌啊呢邊。呢邊望翻長沙灣、美孚嗰邊，喺平台再行多幾十級就上到支杆㗎啦，咁啊真係最高點喎呢度。咁啊到啦，有啲人坐喺度傾偈啊。好啦，上到嚟啦，最後幾步。大平台喺度，好多人坐喺度休息緊。好啦，上到嚟最高呢度，咁啊兜個圈上。呢度有個平台，有啲健身設施。喺後邊白田村㗎啦，係咁望到，有條路落去嘅。地圖就係白田駕駛中心，唔知真定假啦。咁我唔兜過呢邊。呢邊就沿路落返去㗎啦，冇乜其他地方去行。